日本已經確保升班㗎啦，佢哋而家咧就冇乜壓力㗎啦，可以輕輕鬆鬆享受比賽，等待下一季更加璀璨嘅時光啊！賽前嘅氣氛係夠曬啦，不過而家主賽先至上台噃，場波開始啦噃，日本對馬德里，呢球麻麻地噃。嘗試是好的，不過希望下次的結果都好埋啦。他走位走得很好，不過我想他對於隊友比波那下就不是很滿意了。大腳傳到前面，反應真的夠快，做乜咁大嘥啊？後生仔冇機會嗰陣時又話冇機會，而家有機會啦，又把握唔到。你今日睇好邊個先？對方咧見到魯迪格都好頭痛嘅，一個走位好精明，又有速度又有力量，好多時都可以同對手一流嘅前鋒咧硬碰硬嘅。我的想法直頭同你一模一樣啦！呢個球員的表現啊，對今場波好緊要的，試下解圍啦！穆沙大亞比好搶咗個波啦，比波的路線又明顯得滯嘅，有機會突破。哇！呢球有趣喎，久保健，久保健英，個波會去邊咧？呢球波擋得好啊！拉菲爾利亞奧，拉菲爾利亞奧，睇下喺右邊咧可以搞到啲咩出嚟啦！穆沙大亞比清走個波，拉菲爾利亞奧，拉菲爾利亞奧啊起腳，要救到啲球波，你估咁易噶？拉菲爾尼亞奧本來真係以為入梗的，馬德里的角球啊，係佢哋今場第一個。靚就唔係幾靚噶啦，不過叫做達成目標咁啦。有個反擊機會啊！話都冇快，由呢邊場去翻嗰邊場。哥斯達古達冇計咯，睇到隊友跑啦係嘛？埋門，好波啊！第100個入波，佢慶祝梗係理所當然啦。嗱，佢哋喺中場失咗個波之後咧，好似突然之間唔知點做，冇曬反應嘅，咁啊眼白白睇住個波入網啦。領先1-0啊！啊，場邊未入場嗰啲球員咧，就好似冇咩反應啫喎。不過段拉菲爾利亞奧好想入翻球波，不過睇嚟咧仲要等等。馬德里第二個角球，對手今場波咧仲未有角球嘅。安全起見啊，清咗先啦！踢到而家都仲係得一個入波，而家嘅比數咧係1-0啊！而家嘅比數係1-0，睇實邊個喺前邊啊？迪奧香南迪斯閱讀球賽能力好啊，嚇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？咁都俾你估到啊！嗰位基利安麥巴比腳下。中村憲剛嗱，睇到啦，睇到有人啦，成個反擊都唔錯噶。如果入咗啊，呢球係世界波啦！想要個波，個波又嚟唔到。佢用眼神幫呢球波道咗歉啦。嗱，呢個波俾得唔係好夠力啊，咁啊，所以對手咧好易又可以截到啦。拉菲爾利亞奧個波咧，而家喺基利安麥巴比腳下。好快就解圍啦！咁容易搶得翻嘅，
嘗試走位配合一下，反擊的時候不夠專心，失敗機會這樣浪費，失敗。中村進庫身形佔優啊，維拉這下救命啦，好嘢啊，食曬個位。日本可能會就咁拖到半場啊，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明明有咁多選擇，點解會咁樣揀㗎？穆沙大亞比咧就攞到波啦，打穿啊呢一球。迪奧香南迪斯，算係好準嘅一球啊。哥斯達古達大波推進，咁大壓力都解到圍。得啦，俾人搶翻啦！日本準備加速反擊啊！法蘭基迪莊、拉菲爾利亞奧個波而家喺馬勒當拿度，今次得唔得啊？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中村進庫他有機會發起反攻了，連田大地在眼前都幾多選擇，相當之夠力的一球啊！中村獻光，上半場就是以這個進攻結束。上半場我就覺得是勢均力敵，不過兩隊的這麼努力啊，加埋都只有一個入波。看完45分鐘了，有什麼看法先？日本應該是挺滿意上半場的表現，雖然對手是有攻勢，不過在這樣的情況之下，他們的反擊戰術都很成功。日本半場領先一球，比賽進入下半場。日本這場球不如當0-0地踢吧。法蘭基迪莊、拉菲爾利亞奧，這球球沒得彈啊，為餐屎啊，好球。下半場好看啊，在那一個位置真的沒什麼可能射失啦。哇，他在禁區裡面難得有這麼多時間，對手好像當他沒到一樣，搞到他這個人魯迪格就犯規送個自由球給人了。差些少你就麻煩了，不過球證暫時未拿張牌出來。廉田大地压到上去了，又看你这下了，好，个球甩了出来了，哪个抢得到呢？这个球的传送不到位 看不看到有队友呢？日本下半场换人，看来都是战术上面想有些调整了。喂，那半场好换人啊。法兰基迪庄，基利安麦巴比起脚射埋去，助助木场清走，个波喺穆沙大亚比脚下，准备反攻，睇俾唔俾到个靓波先。好准嘅传球啊！一开始反击好好噶，不过有头威冇尾阵。可唔可以俾到落去呢个空位咧？挡咗呢球波。反擊的時候不夠專心，失敗機會這樣浪費，失敗。準備要射了，這樣都被他救到，射得靚，救得妙啊。頂埋去，頂得麻麻地喎。哥斯達古達向前傳出，話咁快下半場就過咗15分鐘啦。日本有需要嘅時候可以換下啲新仔上場啦嚇，俾啲壓力佢，睇下攞唔攞到個波先。哎，這個波唔夠力啦。迪奧香南迪斯、基利安麥巴比、穆沙大亞比。嚟啦，望喺入面，唔想犯錯啦佢。哇！這個攔截啊，落力咗啲，
呢个波啊甩咗出去咯。哇，大把空位，有机会。真系好波啊，俾佢捉晒路啊！呢球咧将个波啄上去前面啊，拉菲尔利亚奥，远山由市踢翻个波出嚟。做乜咁大嘥啊，后生仔！冇机会嗰阵时又话冇机会，而家有机会啦，又把握唔到。马勒当啊！好，接到球波啦！个波喺穆沙大亚比脚下，一下一下推啦。阿控波在脚啊，控得拉菲尔利亚奥又射失咗，快啲带上前面啦！唔错啊，靓走位，断针引先啊，得唔得先？可以去庆祝啦！哎，攞到领先嘅一球，喺嗰个位置真系点射都唔会失噶啦，简单过头啊！呢个波系射得靓嘅，不过咧都要赞下俾波佢嘅队友啊！Substitution for Japan, number 5, number 32. 是时候要禁制换人的啦，啊，而且两边一起换波。我哋啲球迷咪就系等紧呢一球咯。嗱，呢个赛果咧，绝对系努力嘅成果嚟嘅。基尼安麦巴比攞到波啦吓，截走个波啦，一脚踢走佢。卓和斯嚟啦。叫做暫時解除威脅啦！嗱，成個組織都唔錯噶，再接再厲啊！下一次可能得噶。啊，幾有心思喎，不過實行唔到都冇用啦。江奇神師突破咗，江奇功虧一篑啦。我覺得佢自私咗啲咯，明明旁邊仲有咁多隊友 ，keep 住短傳啦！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哎，做得好啊，攞翻個波。日本距離完場咧，只係剩低些少時間啫。富安健洋有機會解圍。唔通結局真係咁殘忍？他哋好好鬥志噶，唉，但唔知道仲有冇下次機會啊！馬勒當拿，哇，幾乎係俾人推開嘅噃。Two added minutes has been indicated。教炮啊，教正對方啊，掂唔掂咧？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咁都俾你估到啊！向轉陣先。好，比赛到此为止，两队有来有往，不过最后决定胜利的都是那一瞬间啫。Kimman 有冇咩意见咁啊？日本在中场有很多球员都很勤力咁走动嘅，你看到一队波咁有效率的中场线，实会踢得好啦。好啦，今天差不多就告一段落啦。真系好多谢 Kimman 咁专业的讲解啊！好高兴可以同你合作啊！